大家好，我哋今日嚟咗尖沙咀食半自助火鍋，只需幾十蚊，除咗有一人一鍋唔使爭，仲有自製刨冰，不限量任食。第一次自製刨冰都似模似樣，想知抵唔抵食？記得睇埋落去。嚟呢度搭地鐵尖沙咀站 B1 出口，出嚟向右邊方向直行，過馬路1入去上 UG2，就係呢間沙布沙布台式一人小火鍋。好，唔該。八號兩邊自助。哦。呢度數曲落翻2個套餐。哦，好啊，唔該。調料台有菌菇醬、沙茶醬、香油、特製醬油、小辣椒、香菜、香蒜、葱、芝麻醬、醋，同埋開胃小菜，分別有啲酸蘿蔔同埋雲耳。另外有肉燥飯，麵類有出前一丁、烏冬、幼嘅粉、雲子麵同埋刀削麵，全部都係獨立包裝，非常衞生。哈布刨冰必食，仲有呢啲嘅配料自己加，中意幾多落幾多。荔枝綠茶 QQ 加7蚊雞。冰一集紅袍，不用加錢。Cheers！ 我哋今日嚟咗食火鍋下午茶，呢個係豬肉鍋、牛肉鍋，一牛一豬唔使爭。出面攞咗少少小食，同埋我見佢有出前一丁喎，所以攞翻嚟。分揀咗佢嘅至愛番茄湯底、壽喜燒。另外我哋發現呢張台有一個 USB 位，但係頭先試好似唔着。如果有需要，可能問下店員。另外呢度有櫃桶，裏邊有紙巾同埋濕紙巾，非常好。呢啲係出邊攞嘅小吃。係啊，試下呢個應該係蘿蔔啊，個樣係酸蘿蔔。係啊，聽到你都嗦嗦聲啊，爽口。爽口帶點酸，作為前菜唔錯。呢個雲耳爽口，不過我喜歡蘿蔔多點。你呢杯茶飲得唔得啊？我覺得味道似珍珠奶茶，酒珍珠多茶。你咁中意茶味濃啊？冇錯啊。咁都 OK 喎。我呢杯加7蚊嘅荔枝綠茶 QQ， 我覺得 OK 喎，好味喎，有荔枝味。雖然加咗7蚊，我覺得都抵食，唔係，我覺得都抵飲。肥牛，好肚餓啊！我唔客氣啦。的確係肥牛啊，佢點肥啊？10秒食得。望落去肥瘦都適中，肥瘦適中，帶有少少牛味，當然唔少得我嘅番茄味，所以會比較香濃。正常水準 ，OK 唔錯。78蚊啫喎，鮮冬菇非常大隻。粟米啊，有個番茄，仲有啲黃芽白。首先呢啲要早啲落咗去先，呢啲黃芽白要綠腍啲會好食啲。生菜唔使咁快落，生菜基本上一落去就食得。咁菇都係好快得。好，跟住等佢水滾之後。落豬肉，提大家點餐嗰陣咧，佢有一個小鍋同埋有大鍋之分嘅。原來呢個就係小鍋啊，呢啲就係軍泡湯啊，有軍泡喺裏面。原來係咁意思啊。而呢個就係大鍋，可以揀番茄或者壽喜燒。分分都唔鬼理我，佢係咁喺度食牛肉啊！我不是不理你，而是我學了你，將所有嘅番茄、粟米、菜滾在一起。係啊，咬個湯底，豬肉片薄薄一片，
應該都好快食得。喺出面攞咗啲菌菇醬，同埋加咗少少芫茜，都係一般魚肉啊。呢個價錢不能要求太高。冬菇都唔需要特別講啦，不過夠大隻，可以影俾大家睇下。試下呢個刀削麵，咦，佢呢個真係刀削㗎，因為可以見到佢有鋸齒嘅紋理。試下先，我覺得我嘅煮法剛好，大少少腍，但係又煙韌。我試烏冬，我自製咗呢碗餸，一陣間可以愛嚟送烏冬。有鮮冬菇、粟米、番茄。原來頭先壽喜燒個鍋裡面咧有一啲嘅冬菇片，同埋仲有幾片嘅豬肉。烏冬都係一般烏冬，唔係十分彈牙嗰隻。非讚岐烏冬，你想讚岐烏冬要加8蚊㗎，咁平，佢有死啊？大家樂。好，我哋食埋呢個烏冬同埋麵，跟住就會炮製我哋嘅刨冰。一般甜粟米，係啊，我頭先食咗啲叫粟米，的確幾甜幾好食。俾大家睇下，而家係5點零鐘，都有行人喺度享受緊下午茶，已經佈置咗中秋，有好多個燈籠。我哋今次就坐喺呢個位置，面積不是太大，但係坐得舒適。不過講真，可能因為呢度咧，嗱，大家唔知見唔見到咧，有個窗啦，出面有個好猛烈嘅太陽曬住啊！太陽高高掛，係啊，我覺得熱啊！講真，可能夜晚嚟食咧會好啲啊！咦，佢呢度應該仲有其他分店嘅喎，有九龍塘、銅鑼灣、尖沙咀、旺角、香港首店，仲係呢一間。自製刨冰時間，究竟我嘅自製刨冰能唔能夠成功呢？首先拔啲冰，佢話放入刨冰機喎。冇錯，將碗靠近冰口。OK， 幾靚喎，一個山咁喎。暫時都靚。跟住加呢啲，分別有黑糖水，有你嘅摯愛芋圓喎，原來，仲有手工芋泥、煉奶、蜜紅豆，同埋一個叫做季節限定，好似提子乾嘅物體。大量芋圓，提子乾都係季節限定。跟住有豆腐花同埋有愛肉凍。愛肉凍我都好喜歡。似模似樣咁喎，呢一碗冇位啦，先生。你食唔食得晒咁多？輝輝刨冰，我又玩下先。我要少少夠啦，我要一個乒乓波嘅碗。我要整得靚過輝輝先得。絲絲刨冰，紅豆好喎。呢個似係花生碎喎。原來黃色嘅喎，呢個愛肉。呢個豆腐花，好，加少少黑糖水。法蘭西式。絲絲刨冰。正所謂啊，炎炎夏日喺太陽底下，當然係食翻杯刨冰啦。分別有輝輝刨冰同埋絲絲刨冰3個字，真係好心涼。大家嚟到一定要試。親手配搭嘅刨冰，芋圓煙韌，不過芋頭味略少。換嚟都係冇乜芋頭味喎，可惜。愛肉好嘢嚟㗎。配合沙冰，帶點酸酸的，開胃，冰涼。季節限定嘅提子乾唔錯。整體嚟講，我都好欣賞自己做嘅刨冰。食埋呢個刨冰就結束咗我哋呢一個火鍋套餐。下午茶當晚餐。冇錯，因為而家都6點幾啊，咁呢個價錢如果係晚餐咧，都非常抵食。我哋今次選擇嘅係歡樂時光套餐，每位78蚊。零售加1服務費。
限時90分鐘，包括有湯底兩款、脫俗番茄鍋、配優質肥牛同埋蔬菜拼盤、昆布茶魚鍋配巴西豬肩肉加蔬菜拼盤。另外可以加10蚊升級以下湯底，加小食9蚊起，套餐已包括台式現搖飲純茶一杯、加7蚊升級任何飲品。暢吃小料台同埋台式刨冰台。另外有冰火套餐148蚊，肉量免費增加30%，只適用於星期日至4，公眾假期除外。同樣另收10% 服務費。有興趣嘅朋友可以再慢慢睇下個 menu。呢度用 QR code 落單，分別有套餐類、商業午餐、肉類、特色菜、海鮮類、肉丸類、軟滑類、蔬菜類、粉菇類、小食類、酒水類、堂食茶飲類。你覺得呢度點啊？我覺得呢度環境企理乾淨，坐得舒服，係西斜熱少少，食物都新鮮，一鍋兩格，兩種口味設計唔錯。你最中意一定係自製刨冰啦，都算多配料，不同配搭，好玩又好食。係啊，嚟到一定要試。以尖沙咀區大商場呢個價錢，食得開心，性價比不錯。兩個餐179。哦，OK，thank you。好，唔該晒。係啊，咦，我想問你呢個餐咧，佢個供應時間係幾點至幾點？星期1至5嘅，晏晝11點到5點，5點前落到班都可以。哦，明，好啊，唔該晒。拜拜。好，拜拜。係，搞掂。你做咩攞埋人哋個牌？哦，係喎。你做咩攞埋人哋個牌走啊？你咁搞笑嘅。記得咗添，係喎。誒，唔好意思。我哋都會繼續分享不同食肆，有興趣嘅朋友請記得訂閱我哋嘅頻道，撳埋旁邊個鐘仔，咁就唔會錯過每一部影片。最重要係分享我哋嘅影片，感謝支持，今次就分享到呢度先，拜拜。